呢度咧就係油花，一棵大番茄，一個油花，一路就去到呢度大番茄，跟住就去到呢度小番茄，第二行一路落嚟，一層一層，呢度係啦，呢度一層一層，跟住就落到嚟呢度，係啦，一層一層，最後嗰個係啦，呢度係一棵咧就分開做兩支嘅，上次剪枝嗰時有講過一支，跟住兩支呢個主幹，係啦，去到呢度，咁咧就上到嚟呢度，係啦，呢度就有個花水，呢個側枝啊長一棵就算啦，咁咧就係嚟到呢度，所以呢個大番茄亦都有好多，呢個。呢度大番茄嚟到呢度，係啦，仲有呢度，呢度，係啦，呢度，咁就去到呢度，咁呢度頂咧就係出花啦，咁我又係將個頂 cut 咗佢噶啦，唔可以再長啦，唔係啲番茄越長就越細，係咯，呢度就要 cut 啦。